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阿 Sa。今日做啲咩？就係去Mokoko 嗰度飲咖啡。咁佢就位於呢個 Barbizon 嘅屋苑裏面嘅一個貨倉改建嘅一個 building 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慢慢行過去，你見到啡色嗰棟咧就係 Barbizon 啲 flat 嚟嘅。而家我入到去裏面啦。咁佢個外形就係咁樣啦，係以前嘅工廠嗰啲 feel 啦，鑄鐵廠啲 feel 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去呢個 hangar 裏面啦。咁就開咗 Mokoko 嘅一個好出名牛角包嘅一個店啦。咁我去到大家都覺得要買牛角包，但係我係買咗杯咖啡咁嘅。個咖啡就係3磅9一杯啦，咁就係我嗌咗個 flat white 嘅。咁我覺得呢啲牛角包係其實係好靚，但係略嫌貴咗啲咯，因為你喺嗰度食要4.9一件咁樣啫。當然佢個牛角包係大過平時啲牛角包嘅，你睇下廚房都幾多人做嘢喎。呢個就係我嗌嘅 flat white 啦。咁唔知佢啲燈光問題，所以影到反晒白咁樣啦。我覺得哇，但係佢應該係撞得好勁個杯，所以白晒啦。咁我而家睇佢個環境啦，佢個環境真係一個都幾舒適嘅地方咯。即係可能你一個人可以坐得好 soft 咁樣。咁而家已經飲咗半杯啦。我覺得係 nutty 多過 fruity 嘅，咁佢係比較 nutty 多啲啦。咁你咁樣 plan 出去呢，佢其實外面都有好多台凳嘅，但係暫時冇人坐，唔知係咪因為凍得滯啦。可能夏天就好多人坐出去曬太陽定係點樣㗎啦。呢度就係佢本身擺咗好多台凳嘅外面啦，而係呢個就係本身佢個形狀啊，佢好似類似一啲工業風咁嘅地方嚟嘅。你見到 Mokoko 其實都幾大下，你睇佢啲台凳幾多，你知道其實真係好多咯。其實係好多坐張台凳，但我入到去其實都係悶嘅，即係每個張台都有人坐咁咯。好，今日講到咁多，鍾意我嘅 channel可以 subscribe 俾 like 或者 share 俾朋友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